Hello，大家好，我 Creeper，歡迎翻到嚟啊吓，咁咧就係啦，咁我就啱喺鄉下度翻嚟，咁依家就嚟11點啦，咁但係都要拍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光榮回歸，好，咁今日咧就教大家一個 Minecraft 嘅一個小 bug 啦，咁其實都算係一個秘技嚟，因為我覺得唔係好多人知。但係你睇咗盒子嗰個教學之後都應該知啦。咁咧，其實我睇呢個咧就係睇一個遊戲湯面嘅。不過其實我本身自己都已經有發現，但就唔確定啊。咁點整咧？首先就教大家點樣砌咗出嚟先。好啦，咁樣就懟個咁樣嘅路軌啦，然之後放塊樹葉喺度，再放個礦車喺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你就需要關閉呢個精美影像啊吓，因為你開住係不閃嘅。咁我想睇入邊有啲乜 X 球叉 Y 嘢啦，咁我就坐上去。哇 ！What the heck？What the？ 哇！咁恐怖嘅入邊，佢淨係望住我嘅，咁嘔心嘅咩？我隻嘢。好，咁萬一咧，如果你真係冇教到呢精美圖像，咁會搞咩事咧？咁就俾大家睇下，救命啊！暈咗個視頻邊啊，好低啦。好，咁咧呢個教學就係咁啦。我又殺咗隻嘢先，拎出我哋把屠妖刀。呢條啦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度。